我係肯容，中秋節快樂。每日當媽芝返咗工，婆婆都會同姑仔玩，一齊去電腦，帶佢去公園玩，或者係老師或者的士話。姑仔非常之鍾意外婆。每日放學，佢見到外婆嚟接佢，佢都好開心。婆婆，我瞓醒懶覺啦。婆婆，你玩積木啊！唉，咦，媽芝，婆婆去咗邊啊？尋日婆婆身體唔舒服，所以爸 B 就送咗佢入醫院做檢查。婆婆要留喺醫院休息幾日。媽芝，我想去醫院探婆婆啊！唔好去啊！醫院唔俾小朋友入噶，因為嗰度好多病菌。你乖乖地留喺屋企，婆婆好快就會返嚟噶啦。各位同學，今日教大家學習如何抗日戰爭，日軍大屠殺。問有需要嘅人喎，更加可以寫心意卡，表達你對別人嘅關心啦。我返嚟啦！媽芝，你幫我交張心意卡俾婆婆啊！好啦，冇問題。可唔可以幫我錄段音俾婆婆啊？喂，婆婆。你問下婆婆好返未？婆婆你好返未啊？姑仔，婆婆好快好返噶啦。你話你會好好照顧妹豬同自己，叫婆婆唔使擔心啊。婆婆你唔使擔心，我會照顧自己同埋妹豬噶啦，我會支持你噶。我返嚟啦。婆婆好掛住你啊！姑仔識得關心人哋。我要管人啦。